喂，Hello，大家好啊，係啊，今日打呢個魔力之天啊，咁係啦，今次係純粹悠遊隊嘅復仇戰啦咁希望今次過到啦咁隊員就係啊，第一隻帶咗隻烏鴉啦，第二隻就雷閃啦，第三隻就環海好友就借翻隻火 MDT 啦咁係啦，魔力之天係咯，都冇乜特別啦都咁耐 N 世紀之前嘅超絕大家都打得到熟晒，同埋都極穩晒啦，有啲人都咁係啦，第一版都係主要清咗呢隻咁嘅火呢隻咁嘅小怪先啦咁啫喱就靠貫通殺啦，係啦，雷閃同埋嗰隻火 MDT 係啦，希望盡量唔好鎖佢哋啦，有少少運氣。係呢度跟住烏鴉睇下點啦，撞友情搞掂係啦，好友冇撞馬係啊，冇辦法啦用火 MDT 啊，希望揾佢 carry 下啦好，呢度係啦，換通打呢版第二版都唔預佢做到啲咩㗎呢度要攝到啊，係啊，唔係大炒火場嘅。跟住到邊隻火 MDT 睇下點啦，都係撞友情啦，係啦。烏鴉呢度睇下可唔可以攝到中間啦，好唔好彩？都可以嘅，但係殺唔死上面嗰隻雷閃呢度食心啊！我殺咗隻先，好，跟住到呢個環海係射過去啦，都係。呢度會唔會炒火場？好彩啱好啊，係啊，正常應該頭嗰幾關冇乜問題嘅，係啦。烏鴉呢度點啊？都係向呢邊係啦。雷閃呢度可以食埋個心啦，應該過關。好，冇問題。Battlefield 呢度係啊，4隻啫喱，2個盾，係啦，睇下撞爆啲盾先啦，撞爆啲比亞盾先啦，係啊，等佢少啲法師落嚟放地雷。呢度睇下清唔清到上下兩隻啦，冇問題都 OK。烏鴉呢度係咯，咁樣射過去削下血啦，嗰隻法師。唔好意思啊，雷閃呢度殺唔到隻啫喱啊，剩翻一隻。呢度環海俾人鎖咗，係啦，都食地雷都冇辦法㗎啦，都要照咁樣爆㗎啦。好，應該到中boss未？到中boss係啦，一樣啦，同 boss 都係咁樣有上下炮，4彎都係盡量唔好埋中間啦。呢度爆盾可以都 OK 嘅，係啦。反正佢十幾彎應該黃咗得翻嘅要 SS。呢度點啊？哇！選擇開技，都唔預到佢扣得幾多㗎啦。始終佢 SS 又唔係強力，都可以100萬。
都還可以。點啊？雷閃呢度，哇！開晒啲 S 啊，直情一次過4彎內帶走佢想，應該冇問題啦。係啊，睇下下，因為仲有個中 boss 啊，係啊，得翻還落去 SS， 睇下點搞呢度。係啊，中 boss 第2層，得翻一個 SS， 睇下點搞啦。呢度可以解釋佢先啦嚇，解釋隻波，即係你。跟住呢度攝爆個盾得唔得啊？夠唔夠力？仲要炒埋火牆，企晒炮口，麻煩啦今次。推唔推得走佢啊？推唔走好麻煩喎，呢度好大鑊喎。應該又推唔走啦。呢度3萬9血頂唔到2隻嘅喎，一定要推走隻烏鴉喺度。係啊，一隻食應該都仲頂得住嘅。係啊，呢度都冇辦法，呢度 for MDT 都係啊，食粒地雷射佢啦，都冇辦法㗎啦，都要照食㗎啦。呢度食個心定一定先啦。環海應該開 SS 㗎啦，要係因為2彎後又放呢個頭頂炮啊。呢度即睇下食唔食到心啦，上返去，好冇問題。開啦，呢度要開啊！係撞應該撞唔死佢啊！環海 SS 16回合應該未血都可以坐得返啊！呢度係啦，戒死佢先啦，戒死得一隻。烏鴉呢度都冇乜嘢搞啊，都係上過去撞下友情啦嚇。跟住到雷閃呢度係咪落去戒埋咗隻波啊？應該正常下，食埋啲心，食唔到添，都唔緊要啦，係啊，變金心應該仲好啊。等佢下彎 MTT 食，呢度睇攝唔攝得死啦，攝唔死，MTT 食心可以。炒地都要照炒㗎啦，冇辦法㗎。跟住到烏鴉，係咯，呢度齋撞友情都過版啦，可以殺死佢。最緊要唔好炒火牆啫。王關啦，20回合2條血。雷閃係啦，都係頭4回合，盡量抽下水算啦嚇，咁等佢放完頭頂炮、上下炮先搞佢啦。環海度爆盾都可以 ，MDT 又點啊？裝雷閃唔夠力。烏鴉呢度係啦，都係埋邊啦嚇。好，哇！呢度好危險啊！頭先呢度應該要食心啦嚇，唔係頂唔住，養唔到都冇辦法啦，金心。跟住到環海呢度點啊？撞死隻法師先啊！睇下養唔養到嗰粒心啦，養唔到食埋，
兩彎後右頭頂炮啊！呢度點啊 ？MDT 推走隻雷閃上得唔得？都可以，但係話呢度點搞呢度？食一隻睇下頂唔頂得住啦，啱啱頂得住。呢度食心啦，應該要上去。好，跟住到環海會唔會開？呢度開 SS 都冇用啊，有防雷罩。睇下點樣啦，呢度。睇下上下撞死嗰隻嗰隻小怪先，定係射過去係啦，都可以入到中路射過去。MDT 度開 SS 啦，應該係咯，因為未必頂到係，如果再留技。呢度應該上到去就冇問題啦OK 啦，搞掂。得翻左3個 SS， 睇下尾血嗰度點搞啦。係啦，應該烏鴉個 SS 都呢度撞爆個盾先啊！唔係喎，呢度咁快開 SS， 但係咯。啲盾阻咗弱點喎咁係咯，睇下點啊！呢度開成都麻麻地啊，係啊，炸都唔知有咩用喎，開嚟呢度扣得嗰幾廿萬，係啊，都冇辦法啦睇下得翻雷閃同埋幻海嗰兩個 SS 點樣搞啦？兩彎後頭頂炮呢度。都係盡量過少少左邊啦呢度唔夠斜啊，唔夠係啊，唔夠偏左啊。不過都可以撞咗佢過去啱隻小怪，睇下推唔推到佢係啦，推一推佢OK， 食一隻應該仲頂得住。烏鴉呢度係啦，都冇乜嘢搞啦，係啊，又唔防火牆，都係上下撞係啦，盡量上下撞啦，睇下撞得幾多啦。哇！呢度13000血，好彩啱出個心，有少少暈。呢度食唔食心？應該係咯。唔食心，睇下養唔養到金心啦。呢度扣到幾多？睇下80萬，還可以啦都係啦，預佢咁上下啦，都唔會扣得多啦。幻海呢度點啊？開 SS 睇下，係咯。養到金心應該就得嘅呢度，睇下佢頂唔頂得住個血量13000，好冇問題，應該冇問題啦，食埋個金心，呢度一定要食到啊，唔係好大鑊啊好冇問題啦，贏啦，只要呢度唔好係咯出錯炒火牆。雷閃係啦，戒到弱點就搞掂啦。好，搞掂咁係啦，打埋魔力之天啊，悠遊隊。咁係啦，剩翻應該夠10超，就應該剩翻好似不動明王睇下希望係咯有機會復仇成功啦咁係啦都可以話都要靠少少運氣啦，今次咁條片嚟到先啦
期望下次再帶優遊隊打其他關啦嚇。係咁先啦，拜拜。